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 好，大家今日係1月15號啊，咁今日咧講翻我 account 先，賺咗566蚊，亦都將我個 account turn 咗做呢個 funded 嘅 account 啦。咁但係其實今日嘅 trade 係好驚險嘅，爭啲又未至於爆倉，但係爭啲會輸到一個誇張嘅程度嘅，係啦。咁所以開翻啲 arrow 俾大家睇，見到哇誇張㗎嘛啲 trade。咁所以快講啦，總之咧今日嘅 trade 咧其實 so far 我會咁講，由去到差唔多呢個位，即係 New York 前嘅 price action 都係唔好 trade， 都係 ranging， 都係唔舒服嘅。咁而我咧亦都 fall into the trap， 就係有少少爭啲失控。不過今日叫做掹得翻轉頭，係啦。咁首先一開始啦，咁講翻個 bigger time frame 啦。琴日 ranging 我有提到話，依個頂一定會剔一剔，剔完無論 follow through 繼續上定係即刻 reversal 都好，佢一定會剔一剔。咁你見到啦 ，New York pre-market 剔完之後磨多轉均落去，然後去到afternoon silver bullet 嗰個時間又再剔多一次。咁然後咧，其實佢仍然係一個相對地叫齊整嘅頂嚟嘅。咁所以咧，今朝開嗰陣咧，我又覺得有啲迷茫，即係我唔太 sure 依家依個情況究竟會點樣做。佢可以落嚟呢度剔收咗依兩個 low 咁上下嘅地方，再上翻去，或者直接上去又係再次可能 follow through 上或者 grab 多次都有可能。所以一開始咧，我冇太大嘅 idea 嘅。同一時間依個位都有啲 FVG 連一啲 relative 呢個喺度啦。咁咧一開始依度均落嚟，依個位均落嚟，唔好意思啊，依個 relative 呢個係今日之後先再做出嚟嘅。咁整呢個 relative 呢個係之後就一路一個比較 bearish 嘅行法啦。咁然後咧，我一開始都冇乜 idea，until 去到依個位好明顯呢個位就係應該要繼續做 short 嘅，去個 follow through。但係我諗其實都剔咗依3個 liquidity 啦。咁我又唔 expect 佢可能會去到咁低嘅呢個位喎。咁我諗我大方向仍然向上喎，想做啲 long entry。咁所以咧，我就等個價咧，我覺得呢度會係一個當時嘅一個短期底。咁我 expect 佢想做一啲 long 係啦。咁然後就輸咗啦，輸咗第一口，輸咗200蚊。咁然後咧，第二口咧，呢度再 grab 一次，我想繼續堅持要繼續做 long 係啦，因為第一我唔覺得呢個 low 會 take， 第二就係大 time frame 仍然向上，第三依個又好或者依個又好一啲 liquidity， 我覺得都係啲幾靚嘅 target。咁但係你見到啦，第二下入完之後咧，我諗下先，我呢個好似係想做 short 先嘅本身係啦，但係我唔係太記得啦。總之就我見到啲 price action， 然後我覺得有啲驚驚地唔穩陣，跟住我就好快就 around break even 走咗。我依口係有賺嘅，總之依口有賺嘅，係啦。咁然後咧，但係我依兩口加埋都仲輸緊100蚊，同埋都冇咩 trade 嘅，叫做唔係一個 solid 嘅 trade。咁 until 依個位咧，我見到依個地方佢出現個 low， 但係 take 唔到嘅情況底下，突然都爆上去咧，我俾支 fix 咗。咁我覺得依個係其中一個比較唔好嘅地方，即係今日相對地比較差嘅 trade。我覺得依個係其中一個，即係我唔覺得係因為前面兩口 lucky 地輸得好少，令到依後咧，我覺得有少少喺未夠 confirmation 嘅情況下入咗場，係啦，我喺度 long 咗。我覺得呢個底佢做咗一個類似 double low 嘅嘢，而我唔認為佢依家咁嘅 pattern， 佢會想 grab 一次先再上，或者佢要衝落去，係啦。而且我俾依下嘅 impulsive move， 令到我覺得呢個 area 咁樣 impulsive 落嚟，再 impulsive 上，似一個 balanced price range， 呢個會係一個 double low， 而唔係一個 liquidity。所以我呢度擺咗口 long， 咁但係我擺完口 long 之後，個 stop loss 咧就冇擺喺呢個底嘅，因為好闊嘅600蚊，咁我冇擺到咧，我就相對地擺喺呢啲位咧。咁我呢度 long， 呢度 stop loss 咗，咁由呢度 stop loss 完咧，開始有啲亂，你見到呢度 stop loss 完，然後佢咁樣再落到嚟做咗一個類似 triple bottom 嘅嘢上去咧。首先呢一種 price action 咧係幾核突嘅，老實講。你問我咧，我覺得最好嘅方法係唔好去有任何 entry。因為俾我嘅 idea 咧，呢度唔應該有任何 entry 呢一種咁核突 price action 係啦。咁而佢上到去之後咧，本身你如果當一個 bottom reversal， 即係咁樣類似吸咁樣上翻去咧，咁呢個當然係一個 breaker 嘅 long 啦。咁同一時間，我嗰陣就係諗一樣嘢，哇！當我呢個位衰咗之後，佢上翻去，反而令我覺得呢個 triple bottom， 即係頭先我一開始係諗住呢個 double bottom 上啦，佢唔 work， 然後大跌。再咁樣 grinding 上咧，反而又令到我又 flip 咗喎，即係意志唔夠堅定，又 flip 咗呢個 triple bottom， 都係一個 low， 覺得哇！依家個 liquidity 強咗咯喎，有可能呢個係個
要再 grab 一次喎，加上依度兩個幾個 relative equal high，咁佢可能試咗一個 double trap， 跟住先再上又好，或者 double trap 衝落去都好。咁所以你見我點解要喺度做 short 咧？依後其實算係 anticipation 嘅 short 嚟，即係我覺得呢度上完冇乜力，冇想繼續即刻衝上去感覺，所以我就直接喺度 short。咁 short 完之後我諗下，屌，依後有啲冇動，有啲冇斷，係啦，個位係因為我前面已經 accumulate 輸咗一個比較多嘅人碼啦，好似都500啦。咁跟住落嚟，你應該審慎，即係你跟住落嚟做嘅 trade 應該等多啲 confirmation， 而唔係做一啲 anticipation 嘅 trade。即係如果你今日本身第一口嘅，你可以做 anticipation， 或者本身你賺緊嘅，你可以做 anticipation。但係你而家輸緊嘅情況底下咧 ，suppose 應該要做啲越有把握或者越穩陣嘅 trade 係越好嘅。所以咧，以後到最尾咧，我係喺依支巴升緊上嘅時候，我自己 mark 嘅 out 咗。其實佢未 hit 中我 stop loss 嘅。而你見到跟住佢係有跌過一小陣，呢小陣咪夠我賺住咁樣走啊！但我到最尾係覺得我呢個入場唔應該去做一個 anticipation 嘅 shot， 所以我輸住咁樣去離場。然後見到1-2分鐘之後，佢即刻跌咗一陣，其實嗰下係幾影響個心情，因為佢跌完一陣，其實我絕對可以擺翻 break-even point， 或者我賺住走啦。當然賺住走應該唔會噶啦，因為嗰個 moment 如果咁樣跌完，你會覺得哇有冇可能衝落去？咁但係 at least 會 set 翻 break-even point。咁跟住呢度輸完之後，我就覺得喂唔得，要冷靜下。呢度加埋輸咗差唔多700，要令自己冷靜下，覺得唔係好對路。第一就係個 price action 唔舒服，唔 favor 我，揾唔到啲相對地叫靚啲 entry 嘅位置。第二就覺得自己嗰啲進場個 bias 或者個 trade plan 都唔夠 concrete， 即係你叫我依家去重新講一次，我都唔係話講得好清楚。當初應該要去入場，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冷靜下咧，我就一大段時間都冇 trade。until 去到差唔多 New York market 嗰個時間，我見到依度 take 收咗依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冇力，然後再做 total short， 依度有啲FPDRA， 兼且我喺5分鐘見到一個大嘅 FEG， 同一時間我見到呢一支巴有個 rejection， 然後我擺 around 依個位嘅一個 short entry， 我希望個價可以再上多一次先落，而佢真係上多一次先落。依口入完之後咧，本身我都未話係好 concrete， 覺得依下可能會中，純粹覺得佢比起前面依一紮嚟講，無論講值博率啦，即係依個位 suppose 係依個 range 嘅頂，你博底博依度博依度，全部都係一啲相對地 risk to reward 靚好多嘅 trade。第二就係成件事，無論係講緊grab liquidity， 然後 high 個 time frame 有一啲 PDRA， 跟住再有 reaction， 所有嘢你喺 trade plan 應該要有 before head 嘅嘢。都有齊 at least 比起前面一紮 trade 係完整好多。咁所以入完以後之後咧，我就等。咁然後咧，佢落到嚟依度點解會無啦啦 execute 咗依個20嘅位咧？咁幾樣嘢，第一我見到佢整數時間8點鐘佢衝過落嚟一陣嘅，係啦。咁然後衝過落嚟一陣之後咧，本身我有較低咗個 stop loss 位，但我較低咧，其實我本身諗住較去賺200蚊嘅 stop profit point， 因為我嗰陣個 account 嘅 profit 我想turn到去爭1000又夠過嗰個 challenge， 咁我嗰陣就爭1200，咁我諗住以後就算輸極，我仲係爭1000咧，咁我聽日只要打1000就得，我就抱住咁嘅心態。咁然後咧，因為我電話做，我應該擺錯咗 order 嗰個位置，本身我應該擺4621.4去做個 stop profit point， 嗰個擺錯咗，擺咗4620啊，咁所以搞到依個位冇啦啦俾佢打中咗。咁如果唔打中咧，我繼續 hold 咧，就基本上就係take profit 就完咗噶啦今日。咁由依下打中完其實都冇問題嘅，係啊。但係個問題在於我本身打中完之後咧，我後面呢度咧有少少覺得揼春，特別係依個位一節大棍落揼春完之後，令到我有少少亂咗咁樣去 market in 咗以後 trade， 因為依度係有一個 FEG 2分鐘你見到啦，5分鐘都已經見到有 FEG 喺度。咁 at the moment 咧，如果 idea 仍然 up trend 嘅話咧，依個已經係全日 low 嘅話咧，上到嚟落依個位，依度有 FEG， 咁佢落到嚟依個位，絕對係可以有個條件，依度就繼續上嘅。而當時咧，你又見到個價落到依個 range 嘅時候咧，有個幾強嘅 reaction 係即刻反彈。咁我嗰下就好心急咁樣去做一個 market long， 咁但係殊不知咧，其實佢係一個十分之適合去做一個 follow through 嘅 short 嘅。點解咧？因為先唔講呢度有啲2分鐘、3分鐘嘅 FEG 啦，本身佢呢度 grinding 咗咁耐，磨咗個圓頂，呢度都仲未有任何 acceleration， 即係仲未有任何加速嘅情況，但係呢個位就冇啦，同你繼續反彈。
就唔係啦，兼且前面一紮頭先講過個 triple low， 晏晝諗住 target 嘅個 low 都仲未解放到出嚟，係咪先？咁原來佢係我正就喺一個 suppose 應該要做 follow through shot 嘅地方去 long 咗，佢極快又輸翻個頭先賺個400，我頭先度賺都賺300幾，呢度冇啦，又即刻再輸翻400，仲依後入得咁靚，然後因為自己一啲錯誤等咗咁耐，然後咁靚嘅 winning trade， 我賺得300幾，以後幾分鐘自己衝動 market in 就即刻輸翻400，嗰下咧個心情好大影響，係啦，咁又去到最尾啦，最尾咧等到依個位無啦啦 break 完之後，因為我就一路都係等，我諗住等要有反彈，我始終得 idea 係 long bias， 跟住我就等反彈啦，依個位唔 work 啦，跟住就等一紮路唔 work 啦，再等呢個 FVG 都唔 work 啦，再等呢個位，終於去到呢個位，佢明顯有個相對地強嘅 rebound。其實你見我入場位咧都唔係啲咩2分鐘、5分鐘 FVG， 係啊，我入場位係基於1分鐘 FVG 嘅咋。其實都唔係1分鐘 FVG， 1分鐘一個 block 啫。即係老實講，我個入場係唔疏忽嘅，唔應該咁樣入場，但係好彩咯，真係死好命。我好似爭一 tick 我就要中 stop loss 噶啦。如果一個比較理想入場，一定係等你明顯見到呢度再推到出呢度 balance the price range 呢個位 FVG 入場，呢度又好，呢度又好，呢個位入場一定 make sense 過呢度入場。嗱，我呢度入場純粹本住idea，我見到喂 grab 完我 intraday low 嘅一個 triple bottom 嘅 liquidity， 加上有 reaction 反彈，我想搏喺呢度做呢個 reversal。咁呢下咧，我覺得真係死好命嘅啫，我爭一 tick 就 stop loss 噶啦。然後到最尾可以俾我 turn around 打咗個1300蚊嘅 trade， 直接將今日 turn 翻 green， 剩翻500。我覺得今日仍然需要去改善嘅地方就係個耐性啦。前面呢紮我覺得都算係 random trade， 即係今日需要將嗰個 trading 嘅 quality 要再提高啲，係啦。所以 so far 今日個 review 就係咁上下。咁 so far 當佢升完之後，你見到好明顯剔收咗呢啲 low， 升到呢度，咁就我會覺得就應該要繼續 follow through 上噶啦，係啦。咁去到依家呢個 moment 望就好似唔似可以 follow through 上，但我覺得at least 今日就唔應該再翻落嚟翻呢個 low 噶啦，係啦，就係咁上下。Thank you。